聽落咧，你係一個好重感情啦，同埋你對太太咧，其實係好忠誠嘅一個伴侶嚟嘅，亦都係一個好有責任感嘅伴侶。咁我面對呢個情況咧，嗱，我首先就睇啦，因為你講緊個不忠感，我就唔知道你講緊不忠感係對太太嘅不忠，定係對呢一個新嘅女士嘅不忠啦。我如果咧係覺得對太太不忠嘅話咧，咁我又想你去回顧下自己係乜嘢令到你覺得如果接納呢位新嘅女士咧，就會對太太不忠咧？對你嚟講，嗰個不忠嘅呢一件事係一件咩嘅事嚟嘅咧？喺呢個不忠裡面，嗰個價值觀係點咧？以前發生過啲咩事？譬如你同太太之間嘅承諾係點㗎？又或者咧你或者你嘅身邊嘅朋友，或者你接觸過嘅經驗裡面，當你聽不忠呢件事，你接收到嘅係啲咩嘅信息咧？即係我就會諗你對不忠呢件事，會唔會係你曾經對太太有某啲嘅承諾啊？又或者你曾經聽過某一啲嘅人嘅故仔好似咧而家咁樣做死咗又揾下一個就係不忠，定係咩咧？咁又值得真係回顧下，其實你呢個咁樣做就叫做對太太不忠嘅呢一件事，呢個 idea 或者呢個 concept 係點樣嚟嘅？睇下嗰度咧，究竟有啲乜嘢嘅蛛絲馬跡令到你會咁樣諗？咁可能喺嗰度咧，你會明白多自己多啲，或者成件事係乜嘢？另一方面咯，就係如果你係覺得對個伴侶不足啦，因為我仲心裏面仲記掛住太太呢個人呢個新嘅女士嘅不足，嗰個不忠咁又可以啦。即係如果係頭先你講，好似一直以嚟明明太太已經走咗，都好似未走過。我嗰個未走過嘅意思係咩咧？係講緊你心裏面有個位置，你俾咗佢，佢仍然留喺嗰個位置啊？定還是講緊個哀傷嘅情緒？你每一次諗起佢咧，都好似佢先至啱啱琴日先至死嗰種未走過咧咁樣。嗱，如果咧純粹係我心裏面有個位置，好似永遠佢都喺呢一個位。又唔使勉強咧，覺得一定要拎走佢，要俾下一個入嚟嘅。因為我哋嘅心有時係可以有好多嘅唔同嘅位置可能每一個人都係獨特嘅如果你覺得唔係，我好似硬係覺得我要拎走呢個位，即係俾咗呢個下一個咧嘅話咧，咁可能有時又值得去 feel 下或者諗下，咦呢個概念或者呢個感覺係點樣嚟嘅咧咁。如果純粹一個位置啫，唔係講緊嗰個情緒，諗起太太嘅情緒咧，咁係呢一個方式。但係如果你話唔係係啲情緒，我諗翻佢咧，我仍然好掛住佢，我仲咧覺得咧佢琴日都仲喺度，嗰啲情緒咧同佢啱啱走嘅時候係一樣。咁可能就係真係講緊你個哀傷咧，個過程咧未完，即係塞住咗喺中間有啲位，即係個哀傷其實行唔到落去咁如果係咁咧，值得咧，可能真係揾專業人士啦，去輔導啦，去傾下俾嗰個哀傷嗰個情緒啦，俾個哀傷嘅過程咧，可以一度行，咁咧就幫你去消化嗰個情緒。我最後其實冇答案嘅，點先為之可以消化咗最後你會點樣揀點樣決定？其實我真係冇答案嘅，因為每個人都唔同。但係咧，當你行嗰個哀傷情緒咧，喺個過程裡面，你會有一啲嘅發現關於你自己嘅，你會有一啲嘅嘅 insight， 或者有一啲嘅諗通咗一啲嘢，嗰啲全部都係屬於你自己。咁到時咧，可能你就會知道點樣做啦。